呢個因為我發覺咧時間咧其實過得好快，我冇諗過咧咁快就完咗個 topic 咯。係咩？唔係啊，因係啊，為其實因為咧我哋冇乜黐勁嘅例子，可能因為唔係啊，其實我有啊，我有一個係我話我做其中一次做伴娘咧，其實我好想講噶，而家可唔可以講埋啊？你而家可以啊，啊係咪做伴娘？我係咪都知道嘅咧？因為你做過幾次可能先前我有同你提過噶，我哦，有一次做伴娘咧，係同嗰個新娘係一啲都唔熟噶，係佢個堂家姐揾我，可唔可以幫手啊？因為佢咧唔知搞第三次啊，佢身邊所有嘅姊妹咧都唔信，即係都唔想再做伴娘啊，即係第三次結婚，都都其實佢都唔係第三次結婚，係第三次擺酒，因為佢第一次根本原來冇結㗎。跟住咧，我係聽翻嚟同一咧，個人做三次啊？唔係頭嗰兩次係同一個人，都但係第一次咧係冇簽嘅。咁跟住咧就佢啲姊妹咧就已經喺度講我係聽到佢啲姊妹講今次真定假㗎咁咯。跟住跟住咧就。佢堂家姐就同我講到明，佢話辛苦你啦，二玲。我呢個堂細妹咧最慘就係我哋屋企嘅規矩，我堂家姐唔可以做，結咗婚嘅都唔可以做。咁嗰班姊妹咧，有啲就結咗婚，有啲咧未結婚嘅咧係講到明唔想做，即係俾啲藉口推咁樣。咁所以佢先至要揾我。咁我唔係完全未見過佢堂細妹嘅，都見過嘅，但係都覺得呢條友極品嚟㗎吓，即係嗰種潑辣、嗰種野蠻、嗰種唔講道理呢，見一次面你就已經覺得唔好有下次啦。我咧，如果係一啲好朋友叫我做一個我三唔識七又知道佢個性格麻麻地嘅人咧，我都係會拒絕嘅，唔會做佢嘅伴娘嘅。但係因為呢，佢堂家姐呢講到真係冇晒辦法呢，即係又唔識人啦，佢啲姊妹又結咗婚啦，我哋鄉下規矩又咁樣啦，嗰啲咁樣。好鄉下規矩咯，咁啊一係你係咁，一係你係咁嘅啫，邊有咁多嘢嚟到咁跟住anyway 啦，總言之嗰次我就應承咗佢蠢堂家姐好咗啦？如啦，果你嗰陣時話之前蠢咗，跟住真係一肚氣啊！你知唔知咧？咪係咯，我好記得咧，佢咧，哇！呢個人真係心地真係好差。我好記得咧，佢係喺馬場搞嘅。即係沙嗯，田嗰個馬場搞嘅，咁啊，跟住咧，我好記得佢揾佢表姐嚟化妝，咁啊慳錢啦，我都係嗰句啦，我係唔介意新娘慳錢嘅，因為都明白可能大家會計到啊，之後要組織家庭都要使好多錢㗎，咁樣 OK 嘅，OK 嘅，你揾你表姐嚟化妝，化你自己，化我，因為啲姊妹個個咧，佢哋啲姊妹個個都係佢哋蒲嘅時候識㗎。所以咧，所以咧，係啲姊妹個個自己化仲靚，講真，即係有個我覺得佢啲姊妹有個別一兩個幾靚，到而家我都記得個樣，有一個協恩幾靚女嘅，佢哋自己化 OK 啊，冇問題啊。咁跟住佢表姐就淨係幫我啦、佢啦同埋奶奶咁樣啦。你知唔知佢同佢表姐講？誒奶奶求其搭啲顏色上去俾佢得㗎啦咁樣。咁我聽樣嘅住喺個新娘房咁樣講，誒陣間你幫我奶奶求其搭啲顏色上去就得㗎啦，佢要嗱嗱聲出嚟㗎咁樣。但係佢自己就化咗好耐，咁跟住咧佢就同阿表姐講就話你化咗伴娘先啦，我要佢出嚟幫我做嘢啊咁樣，即係化咗我先。咁點知咧到佢阿奶奶真係走入嚟嘅時候，唔通你唔讓老人家先咩？人哋講，人哋坐低。因為係咯，人哋真係親戚啊嘛，識噶嘛，認得佢個表姐啊嘛，就話：哎呀，係咪你幫我化快啲啊？我仲有啲朋友喺出邊，我要招呼佢哋啊。咁我就只能夠又讓啦，又讓人哋啦。好啦，讓佢啦。點知阿奶奶淨係個眼影都揀咗三次色咯，試咗上咗再落試貨啊！咗上去，因為我諗佢奶奶唔多化妝，試咗上去就係、我中意呢個色啊！試咗上去，原來出到嚟咁嘅效果㗎，都係唔好啦，不如要咩色啦咁樣。冇試過妝咯，咪即係其實唔係應該咧喺正式之前要試過妝嘅咩？啲重要人親戚上頭啊嘛，自己朋友、自己親戚上頭啊嘛，所以乜都冇搞咯。同埋可能佢試妝嘅時候淨係試自己咯。
根本冇俾，我都冇我做伴娘，我都冇試唔試裝嗰樣嘢。跟住好啦，阿奶奶搞咗3轉，咁其實我一見到阿奶奶要化妝嗰下，我開頭都等嘅，都以為佢話佢奶奶好快手啦，我冇諗到轉咗3次個眼影啦。跟住到好啦，我化完出到去，你知唔知我聽到嘅第一句説話係咩啊？你搞咁耐㗎？你搞咁耐㗎？你係咪要搞到自己好靚啊？咁我想問下個新娘本身靚唔靚先？豬扒咁典型，唔係佢啲皮膚好靚，佢啲皮膚真係滑溜嘅。但係唔係話白雪雪嗰啲，少少蜜糖膚色嗰種淺，係啦，淺啡色蜜糖膚色嗰種，但係啲皮膚好滑溜，但係就係豬膽鼻。1.5米，但係104磅嗰啲咁嘅身形咯。哦，咁即係其實佢喺佢眼中，其實任何人都可能係咁樣噶啦，係嘛？即係都係。我唔知啊，即係但係我諗，即係佢個人由頭到尾都唔係好識尊重人咯。跟住後尾我事後先至，好似係事後先知嘅，原來佢第一次咧係淨係擺咗酒，成班姊妹好啦，好高興咁啊，以為佢搞結婚簽字啊嗰啲咁樣啦，冇簽過字，冇正式結婚㗎。咁佢係擺咗酒，淨係擺咗酒。原來仲要話咧，佢好中意嗰個男人，但係個男人其實咧就唔係真係咁中意佢嘅。然後咧就淨係擺酒，都冇簽字，咁一路唔知咩原因拖住咁樣啦。跟住後尾咧就想離婚，個男人直頭想離婚，跟住佢就泵大咗自己個肚。最差同埋最蠢、最唔負責任嘅做法嚟噶咯。泵大咗自己個肚，有咗個女嚟箍住個男人，然後好似係話咁樣嚟結第二次嘅。哦，第二次就真係結啦，就真係有簽啦，好似係咁嘅個古仔。第二次就真係有結有簽啦。咁跟住呢個男人始終都係唔中意你，就係唔中意你噶啦。你撳住佢喺張床度搞埋啦，佢係唔中意你就唔中意你噶啦。咁跟住呢就都係想離婚啦，咁佢都係唔想啦，跟住呢，就泵大自己個肚第二次，生埋個仔，先真係咁樣啊！生埋個仔，咁但係喂，你同一條橋，你真係唔好用第二次啦。跟住個男人唔賣你帳啦，就算有個仔咁啊點啊？人哋係走就走啦，係走就走啦。咁結第3次呢，就係同一個幾勁喎，即係拉住2個結到第3次，拉住2個，嗰個男人好搞笑啊！嗰個男人呢係俾佢喝到狗咁噶，我親眼見過啊！然後個男人係自己講一句，即係自己都發脾氣，自己都嬲，自己都猛嘅，但係講一句：妖，我前世係咪欠咗佢啊？咁樣咯，可能真係啦，可能真係啦，係咪啊？唯有咁解釋啦。但係我睇住，即係喺婚宴嗰晚咁樣睇住，我係覺得好怪啦。咁同埋呢。佢話我即係第一句見到我行翻出去就已經話係咪你搞咗咁耐㗎？你係咪淨係顧住自己要係咪顧住自己要幾靚啊咁樣？但係我同佢講嘅時候咧，佢同我講嘅時候咧，係佢 call 咗入嚟新娘房，叫我連鞋都幫佢玩出去啊！我係玩住佢對鞋，正一鞋都幫你玩埋啊！你咁樣講我喎，我唔知。跟住之後全晚。跟住之後，我係咪有同你提過呢個故仔啊？我唔記得咗，都幾耐歷史，我記得呢樣嘢。幾耐歷史㗎啦？但係我想講咧，即係插一插你，就係想講咩？就係你啲賓客有幾高質素先？我想講，我要靚過你嘅話，即係我要吸引一啲人啦，係咪？咁你都要你啲賓客要有咁上下質素先得㗎。如果唔係點？我唔係覺得咁樣，我想講咧，sorry 啊，憑本小姐當年嘅資質，再憑你本人嘅噸位，同埋都係嗰句啦，相由心生啦，我係無論如何都會靚過你㗎，我就算醜100倍我都靚過你㗎。你個人個性格咁有問題，你個心態咁有問題，你可以有幾靚啫？佢仲埋怨緊佢堂妹，你做咩揾個咁嘅伴娘嚟？
你係咪玩全堂家姐係啦，可能都埋怨緊佢堂家姐，我唔知啦。咁呢啲就事後可能佢同佢堂家姐就算咁講，佢堂家姐我相信都唔會講翻俾我知啦，因為佢堂家姐都知我脾性應該會嬲啦。因為總言之咧，嗰晚係咁樣咧，發生過3件佢嘅對答令我好唔愉快嘅呢啲事件，我而家都已經唔記得啦，就淨係記得佢嗰句你係咪顧住自己靚啊咁樣。淨係記得呢一樣嘢啫，另外之後仲有2樣嘢，我已經唔記得啦，因為即係時代久遠啦，我又唔係真係一個咁小氣嘅人咯，我只可以咁講。但係總言之咧，我淨係好記得，因為我咪話佢喺馬場搞嘅，完晒啦，我換翻自己衫啦，然後我企咗喺度望住個黑掹掹熄晒燈嘅馬場，自己一個人，跟住咧嗰陣時就係好似佢堂家姐就出嚟啦，就咁啱企咗喺我隔離。唔好意思啊，以玲辛苦你啦咁樣。跟住我淨係講咗一句，我話阿邊個啊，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堂妹啦，以後都唔想啦。我淨係咁樣講咗，我就冇講過我中間受過啲咩委屈，佢亦都冇問，因為佢知道自己堂妹係咩人，好明顯。咁跟住我就真係平生都冇再見過呢個女人咯。所以你唔知道佢後尾發展成點啊？我唔知道佢最後發展成點咯，係啊，但係我就係話，即係眾生上，我係喺個婚宴上面見到佢嗰個真係好錫佢，錫到你2個，即係俾你喝到狗咁樣，但係帶住2個嚟嫁俾佢，2個都唔係自己仔女，佢又 OK。係啦，佢又照單全收晒咁樣，仲同你搞咁多嘢，係咪？同你搞到咁樣嘅大龍鳳，係咪？使咁多錢，亦都見住佢嗰啲姊妹講，今次堅定流㗎。我咧令我諗起最近發生一單嘢，冇同你講。咁但係咧又公開講啦，唔知好，所以我就要即係揞住好多嘢啦。一陣間咪頭先話俾你聽係邊個？咁我個 friend 咧就收到一個幾廿年都冇見過嘅人，咁我哋識嘅。咁啊都係唔熟嘅，咁啊跟住咧呢個人咧就係幫一個朋友揾我個 friend，即係唔明啊，我唔明啊，已經唔明啦。好，我先嚟講就係咁，我啦，我個 friend 啦，女仔 A 啦嚇，女仔 A 係我個 friend，咁咧佢就收到男仔 B 揾佢，咁啊男仔 B 咧就係好耐冇見，我哋識嘅人係啦，咁啊男仔 B 揾佢咧都唔係因為自己，佢係因為男仔 A。男仔 A 即係成班人都大概知係邊個啦，但係就真係唔熟嘅。男仔 A 同男仔 B 可能都係 friend 嚟嘅。咁啊，男仔 B 咧就揾個 friend 就話咩咧？阿男仔 A 咧就知道你識好多人。阿男仔 A 想揾一個女仔，咁唔知你幫唔幫到手？即係暫時呢度嚟講係我即係我冇牽涉入在內嘅。即係男仔 A 揾男仔 B 揾我嘅女仔 friend， 就問阿女仔 friend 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女仔嘅 contact？ 咁我話你係咪想揾我？唔係啦，但係其實呢個女仔即係我個 friend 咧，係完全揾唔到嗰個女仔，揾唔到嗰個嘅男仔 A 要揾嘅女仔。係啦，我又揾到咧，因為我本身我有啲即係你知我有咩班都讀過噶啦，係嘛？即係精英班又讀過啊，跟住我去咗文科班就唔係精英班又讀過啦，係咪？所以我識得分精唔精英班、文科班，我哋嗰時。咁嗰陣因為好多讀唔成書先去讀文科啊嘛，嗰陣時我哋精英班過去讀嘅3班文科班得5個精英班嚟嘅啫嘛，係咪啊？你記唔記得？咁跟住所以我係知嘅。跟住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你又揾啱人。但係咧嗰個男仔 A 咧，即係後尾佢哋直接對話啦嚇。男仔 A 就同我個 friend 直接對話。我知你識得人多啊，所以我想利用你嘅人脈咧，可唔可以幫我揾到呢個人咧？但係咧，佢一輪嘴話，但係咧，我揾呢個女仔唔係你心目中咁樣諗，我對佢係冇意思㗎。其實咧，我係想知道佢嘅近況如何嘅啫。我就覺得你一定係對人有意思，係唔係？你嗰陣時幾廿年前，你已經係同人一齊，好想同人一齊，但係你係錯過咗啊！而家人到中年啦，唔知你係離咗婚啦，定係仲係未結婚啦？所以你諗起人咧，咁我梗係心裏面做呢個咁多建設啦。跟住我話嗱，我係真係揾到好多 FF 啊！你心裏面就我真係揾到佢啊嘛。咁我話不如咁啦，你同嗰個男仔講話，因為其實佢都識我㗎，叫佢揾我咯。你話因為其實我係知嘅，
跟住我話一係你係咁啦，一係咧我嗰陣時咧就係趕住做直播咁樣，咁所以我就唔能夠即刻係咁 search。哇，好新喎呢件事，趕住做直播。係啊，咁啊我要 search 我個 friend 嘅 common friend，我記得我見過佢嘅，因為 search 我個 friend，嗰個 friend 都唔係好熟嘅 common friend，先至揾到嗰個人嘅 Facebook 嘅。咁咧我就揾啦咁。我話有喎，我揾到喎，咁最初我以為揾唔到，後尾揾到啦，我就俾咗佢。佢話：咁我呢個女仔 friend 其實就唔想牽涉嘅，我直俾佢啦咁樣。咁跟住唔係佢未唔係呢個我調轉咗，佢未俾佢之前，嗰個男仔話：你可唔可以好絲滑地咧幫我揾到佢而冇要低調？哇！而家好低調啊，講埋出嚟。點解我會講出？我一陣間話俾你聽，我其實有啲，我覺得佢有啲唔啱其實。咁啊，跟住咧佢話其實我好想知道佢有冇結婚，唔知佢有冇另一半。喂，我真係好想知道，即係一陣間你評下你究竟做乜嘢啊？咁啊，跟住就俾咗 Facebook 佢啦。我對佢冇興趣㗎，但係我想知佢有冇結咗婚，有冇另一半。唔係，我對佢冇興趣，係我唔係你心目中諗嗰樣嘢。喂，你又知我心目中諗啲咩嘢？你唔講咁多嘢，我都冇諗咁多嘢。而家你講咁多嘢，我就有咁多嘢諗啦，係咪？跟住咧，佢話你低調啲，唔好俾人哋知。但係咧，我呢個 friend 始終有同佢講話，唔識佢。係阿發姐咧，係揾到佢嘅。佢下講咗幾次發姐個名，係由發姐即係中間揾到佢，可能揾到佢。你想唔想嘅咁樣？咁佢又即係我唔記得佢點樣答啦。總之就係講咗幾次係因為我，佢知道咁多次有我嘅幫手，佢一句都冇講多謝，有一句都冇叫我個 friend 話直頭冇聯絡過你，冇啊，亦都冇話同個 friend 講話託我個 friend 同我講一聲唔該都冇。咁我個 friend 咧就話其實我已經特登 credit 晒你噶啦，每次都跟住咧我就話我真係覺得如果唔係有花生食咧，我都唔會幫佢咧去玩。跟住之後佢冇揾過，都仲發姐嗰點就係有花生食。跟住佢仲要係咧有同我 friend 講，我欠你一個人情。咁邊個欠我一個人情？我想問下。欠我人情最多啊！想講，所以咧我就呢個人情當還咗俾我啦。而家公開講出嚟俾大家咧去評下你啦，就係覺得究竟係咩事咧？你覺得完㗎啦嗰件事，冇㗎啦，佢就係用完你咧。嗱，我想講呢個男仔咧，佢嗰個 WhatsApp 係冇頭像嘅，冇自己 Facebook 嘅，係自己嘅近況又唔講嘅。又唔問下，即係咧揾我個 friend 時候，你最近過成點啊？咁係一嚟咧就係點我個 friend 做嘢嘅，叫你咧就要低調處理，唔好俾任何人知。我想問你點樣低調處理，唔俾任何人知，但係又揾到嗰個人咧？你又話要用你嘅人脈啦，係咪先？跟住咧我想講呢單嘢咧係去到法國同埋埃及都知啦。係咧我有個 friend 其實咧估緊究竟男仔 A 同男仔 B 係邊個？係我同你識嘅朋友咧我點解會去到埃及啊？因為嗰啲 friend 都係啲即係 friend 啊，都識嘅咁，所以我哋呢啲喺海外呢啲咁枯燥乏味嘅生活啊，梗係要白下噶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覺得簡單啲講，呢個男仔本身就係一個 cam L 咯。冇錯，呢個都仲有一點，因為其實佢咧其實個人咧都 OK 靚仔，同埋有啲高大嘅，但係咧佢都係出名 cam 噶啦。我哋中學嘅時候，唔係啊，你好想像得到㗎，即係咧你估唔到呢個男仔好冇禮貌啦，即係講極俾晒 credit 發姐都唔識得話託我多謝佢啊，呢啲咁樣，咁係一啲典型嘅冇禮貌嘅 cam L 咯。有啲 cam L 係完全唔識同人相處咧，係勁冇禮貌。我想講我公司都有新請嘅同事試過俾人哋話咗成個禮拜。嗱，我想講你同事之間傳咗成個禮拜，哇！嗰個 cam L 啊，唔同人講嘢㗎，同佢講早晨都唔回應㗎。咁但係有啲時間佢先會好啲。你啱後生仔嚟㗎嘛 ？cam L 係啩？我唔知啊。係咯，我而家講緊呢個 cam 啊，人到中年，我哋呢啲年紀啊，都仲係咁樣啊，出咗嚟打滾。好啊，所以佢咪要揾個女仔咯。佢就係要揾個女仔，因為佢到而家都仲係單身嗰個係佢啊嘛。你講嗰個女仔咧都係 cam L 嚟嘅，想話。所以佢應該覺得自己可以同嗰個女仔匹配得到啦，係咪？嗰個女仔就結咗婚㗎啦，不過可惜。如果10年揾啊？點止遲10年啦？佢應該中學嗰陣時候就要開始啦。如果係啱，你知佢介紹嗰個女仔點樣介紹？可能你都唔識佢，因為佢都冇乜朋友。叫人我真係講晒啦。
典型 Cam L 咯，即係明明對人哋有意思，我唔係啊，我唔係對佢有意思，佢個人冇乜朋友嘅，全部都係負面嘢嚟嘅喎。我咦，唔係好唔係對佢有意思啊，我不過想知道佢而家有另一半未啫。我想知道佢近況過得唔好。喂，你要問我先啊，你都冇問過我，即係你問我幫你手，你幾假都要問。你最近過成點啊？你最近咧點啊？點都要係做，即係完全唔理，完全唔理發姐同埋發姐嗰個女仔朋友，直接就係冇問你近況，直接就係我唔係想理你嘅近況，因為我淨係想知嗰個女仔嘅近況，但係我對佢係冇意思嘅，佢條友係冇乜朋友嘅，所有佢發出嘅嘢都係負面到一個點啊！已經講呢咧，啲人咧係注定孤獨終老，咪就係呢啲咯，同埋呢啲咧咪就係咩啊？天生嘅台灣人講法，天生母胎 solo 就係呢啲咯。唔係我哋講法咪以實力單身咯，呢啲咪。係啊，以實力單身一輩子，呢啲人應該要一輩子。我個 friend 其實都串咗佢少少，因為其實咁耐冇見咧，都唔會話太過串佢啦。即係又叫佢話揾佢有冇結咗婚嗰啲之類，又要絲滑地咁樣做啊，唔好俾人知咁樣，要低地進行咁啊。跟住我個 friend 話：咁你揾佢做咩啊？你咪開分界公司啊，speed dating 公司啊。OK， 我覺得你個 friend 幾搞笑喎，幾搞笑，get 唔㗎。到。我諗佢 get 唔到咯，係啊，有陣時太搞笑會 get 唔到咯，係啊，同埋咧，我如果俾着我嘅話，我可能咧會直接少少咯。我想搞笑嘅，但係有陣時唔係即刻諗到點搞笑嘅時候咧，我會變咗直白少少咯，就啊咁得意嘅，你又唔問下我近況點嘅，你一嚟就直接問嗰條友嘅近況點。我一開始我可以講話，你可以唔使知我近況，不過你俾我知你近況，起碼俾我知道你唔係喺度呃人錢啦，係嘛？你起碼都要俾啲人，我都保護翻我嗰個女仔朋友㗎。你俾人睇下。係啊，好發姐啊，呢個答法，好發姐啊，好似為其他人好咁樣啊嘛。我真係同我個 friend 講，你做咁蠢啫！我而家即係佢要嘅嘢要晒啦，但係咧我係完全中間唔知道發生咩事，我點都即係點啊？即係真係俾咗嗰個女仔嘅 contact 佢啊？唔係嗰個女仔嘅 Facebook 係公開嘅，其實你有心揾你都揾到，你 friend 啊我 friend 咁樣揾你都會揾到。我覺得佢係點？即係其實佢自己都冇 friend 咯，冇錯。嗰個男仔自己都冇 friend 咯，佢話個女仔冇 friend，其實佢自己都冇 friend，咪同埋佢冇 Facebook 啊嘛？你話？我唔知有冇 Facebook 啊，因為應該有嘅。我估有啲人係有，不過唔用啫。同埋有啲人咧好乞人憎嘅，有啲人咧，尤其是喺嗰個唱歌 app 嗰啲人咧，佢咪即係我就係得我發姐嗰個嘅 Facebook 同埋 IG 啦。咁 Facebook 通常我就有啲公開，有啲唔公開啦。唔公開啲就唔 at 人㗎啦，因為其實有啲幾廿年前嗰啲私隱嘢我就唔費事 delete 啦。咁但係 IG 咧有啲 app 嗰啲人咧好乞人憎，佢係自己咧就整咗個新嘅 account。咁你見到識到咪 at 咯。佢一個 po 都冇㗎，佢就係愛嚟八人哋啲嘢㗎咋。跟住我就覺得哇好蝕底喎咁樣，我覺得要咁多嘢睇，跟住你係零個 po 嘅，係咪啊？咁搞笑，我明你心態啊，真係好蝕底啊！你睇下個 post 乜都睇晒喎。係啊，咁唔係話我一定要睇呢個 po，因為其實我都唔得閒睇 IG 而家，通常睇 Threads 嘅。但係我覺得咁樣係冇睇好耐啦，唔係一個好平等嘅對等關係咯。我明啊，係啊，搞笑咯，但係呢條友，喂，我哋係咪跟住咪後？我哋而家係咪可以咪後噶啦？我哋講咗幾耐啊？我比較想咪後快啲知道。你好似講咗我講嗰兩單嘢啫喎，自己想，我想知，你一定估唔到。我覺得你話佢幾靚仔喎？我俾啲 tips 你，其實咧嗰個我就問點解唔一早揾我咧？其實應該最多 contact 嗰個係我應該係嘛？跟住話咁你咁咪呢個 tips 你就好簡單嘅，嗰個男仔 B 有冇可能揾你嘅？咁話係我揾我，唔答佢。咩啊？個男仔 B 冇可能揾你？係啊，個男仔 B 係唔會揾我㗎，就算揾咗我應該都唔理佢。你明唔明啊？我知啊，個男仔 B 個姓係一個顏色嚟嘅，冇可能揾我啦，你明唔明？咁係個男仔 B 嘅姓氏 surname 係一個顏色嚟嘅。點算？我哋而家係 share，咁我哋兩個傾偈係會咁噶啦。但係男仔 A 你應該係好難，我估你100%係估唔到嘅。一陣間你我個腦裏面毫無而你要揾嗰個女仔，你都估唔到係一個咩女仔？
你都估？好想知啊！點解佢為咗想知即刻想落咪啊？呢一集求求其其咁樣錄完就算。係啊，即刻落咪啊！係啊，呢集其實都好 share 咗啲好搞笑嘅嘢，係咪先 share 咗我嘅其中一次做伴娘嘅經歷啦。同埋係啊我係冇答案嘅，我係真係唔知道嗰個男仔係揾佢做乜嘢嘅，我冇答案，因為我嗰個女仔 friend 都唔想再揾都佢。唔使咩啦，係咪啊？都好明顯嗰個男仔揾佢係做乜嘢啦，咪就係想做乜嘢咯，咁明明話唔係，想做乜嘢咯，咪就係想做乜嘢咯，冇佢份呢？咩話？話唔係我哋心目中諗多啲啊嘛，但係你點知我心目中諗咩啫？我心目中諗住你哋係撐船仔啊，去撲碟咯，去撲去碟。撲碟咯，係啊，去人工湖撐船仔咯。我想問下咧，如果係譬如喺你嘅角度啦，你要揾一個咁耐以嚟都冇揾過嘅幾廿年嘅 friend，你仲要係驅使到你係要發散晒人去揾嗱，點解佢揾咗嗰個朋友 B，跟住再揾啊朋友 A，即係我個 friend，跟住再去揾我，其實真係一定會發散晒人揾。你有啲乜嘢人會驅使到你會咁樣做啊？冇，因為你會自己揾啊嘛，係咪？我會自己揾咯，係啊，我咪自己揾咯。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咁嘅性格，唔會自己揾嘅人，要驅使到佢做咁多嘢去揾個女仔。一係佢哋係想去揾佢做 KK 員嘅啫，一係咧就係呃佢嘅啫。 KK 員唔使特定係佢啦，佢知道佢啲心肝脾肺腎特別靚咩？係啊，九唔搭八，殺豬盤啊！因為就係咧呃呢啲女人，如果佢冇結婚嘅話，因為佢知道佢結唔結婚嘛。如果冇結婚嘅話，一個咁鉗嘅女仔啊，應該殺豬盤揾佢咧，就應該咧就容易落搭啦。又容易落搭啦，又冇朋友。因為其實我到今時今日我都會覺得你 KK 完單嘢發生咗咁耐，其實仲會有人落搭咩？有啩，因要為離開個世界，要幾唔貼地嘅人先至仲會中招啊！睇中佢鉗啊嘛，睇中佢冇朋友啊嘛。如果佢冇結婚嘅話，就更加好。佢冇朋友，佢都可以有睇新聞嘅，即係我覺得係咪先？係就真係佢話唔係嗰樣嘢啦，我覺得係應該係有呢樣嘢嘅成分。如果你話絕對冇嘅話，我就覺得你係想呃人。我冇諗到第三個可能性。冇嗰樣嘢嘅成分，即係我唔係要同佢發展啲咩，我只不過想知佢咁，我會覺得佢好冇誠意咯。如果我係嗰個女仔嘅話，我知道你背後原來你唔係自己揾我嘅，你係咁喺度搭嚟搭去。即係如果我係嗰個女仔啊，哦，OK，唔係我如果到最後知道你唔係自己去想辦法揾我，你係咁問人哋，即係講真，我覺得咧，可能即係如果俾你哋揾得到，可能我都會嚇佢點解會揾我㗎？即係可能我會問你哋，如果能夠問得翻你哋呢兩個女仔或者嗰個男仔，佢點解會揾我㗎？咁我會總言之，如果俾我知道，我會覺得佢好冇誠意咯。即係你自己揾啦，做乜嘢啫？而家你 CEO 啊，落一句説話，講一聲就要幫佢做嘢。如果呢個女仔有睇我哋嘅節目啦，你覺得係似係你而家見到嘅嘢咧？你可唔可以話翻俾我哋聽個答案？我唔係話叫你唔好，可唔可以講翻俾我聽點解去揾你？不過我覺得個男仔同埋記住唔好睬佢啊！同埋個男仔，佢可能想將你買去 KK 園啊！但係呢個男仔咧，我覺得依據佢嘅古仔，佢應該係真係靜靜地喺旁邊望嘅啫，應該係唔會行動嘅，即係呢個短期內，我覺得。即係咧，嗱咁講啦，你如果我自己就會覺得真係冇理由係冇嘢咯，係啦，同埋發姐話齋，可能真係兩個可能性啦，一係就有嘢，一係就對人有意思。一係咧就曾經對人有意思，一係咧就想呃佢嘅啫。但我覺得呃佢唔會咁大費周章啊，因為你呃人嗰個心態咧係好驚俾好多人知噶嘛。咁然後你仲要穿過咁多人喎，我覺得呃人嗰個可能性係可以即係否定咗。唔係喎，如果係一個 CAML 去呃人，就有呢一個可能性。即係因為佢哋會唔用腦係咪？佢哋會比較古怪，佢哋個腦回路比較奇特。總之咁我哋都吹呢單嘢吹咗咁耐，大家話可以喺樓下話俾我哋聽，你覺得嗰個男仔究竟做乜嘢？我係冇答案。
我淨係想知道係邊個啦。我哋咪後快啲咪後講啦，好好啦嘛？而家收線啦，好嘛？好啦，拜拜。